哇，好正嘅飛兔牛啊！哇，啲肉質真係超級正啊，好好食，仲要係好抵食啊！今次就係我 Runcation 名古屋嘅第二部分啦。今集就係我想分享關於我去名古屋去邊一度玩呢，同埋我有個日本嘅朋友帶我哋去名古屋飲食食，有個 local 人帶住我哋，真係成個體驗都唔同啲㗎。好啦，急不及待同大家分享啦！我哋有行程嘅，今日就係去呢個名城公園，其實係 ad hoc 嘅啫。我哋竟然可以跳啊，都可以喐到喎，好叻啊！好，行程開始。其實大家都知啦，我哋之前一日咧就跑完咗名古屋女子全馬拉松噶。咁我同阿 Vivian 咧都喺度諗，其實我哋咧今日應該都會好攰啦，或者行唔喐噶。咁誰知咧，我哋其實兩個狀態亦都唔算太差喎。咁加上咧天氣非常之好啊！如果我哋今日全日留咗響呢一個酒店咧，真係嘥晒啊！咁我哋決定咧就真係走出去啦。咁我哋去呢一個名古屋城之前咧，我哋就過咗隔離嗰個名城公園行下先嘅，嗰度都幾靚噶，但係比想象中呢個地方係細啲嘅。咁由於咧時間尚早啦，我哋嚟到呢一度咧大概10點半11點啦，仲有成個鐘咧先至去嗰個免費嘅 tour 噶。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根據嗰個幅圖嘅顯示啦，咁樣有幾個咧打卡位咁樣嘅，咁可以影到呢個名古屋城嘅。咁我哋就跟住嗰個打卡位咧一路行一路影相啦。由於而家都係屬於旅遊嘅淡季，再加上今日天氣好好喎，真係非常之好行啊！而且度度都好似好靚咁啊！好啦，我哋到咗名古屋城嘅正門啦，咁樣呢，就買咗一場券啦，買咗飛啦，咁跟住睇咗少少嘅資料啦，咁跟住呢，發現一樣嘢喎。喺名古屋城最主要嘅天守閣同埋小天守閣都仲係閉館之中啊 ！Vivian 同我講呢，佢2年前已經係閉館噶啦，唔知點解咁樣呢？ Free Tour 嗰個導遊就解釋啦，其實咧爭拗咗已經第7年噶啦，因為咧雙方嘅 committee 啦都未攞到共識喎，係關於啲乜嘢咧？就係響呢個天守閣啦，就起一個 lift 咁樣噶。其實呢個 lift 咧嗰陣時咧就開始動工啦，但係另一方面咧有啲 committee 咧就係唔贊成噶，咁變咗咧雙方喺度爭持啦，仍然都未得到共識噶，仍然都係休館之中噶，咁所以要幾時開館都未知道㗎。我想極力推介呢個 free tour， 大家一定要去參與啊，因為解釋得非常之詳盡㗎。我哋行咗呢個名古屋城都有成4個鐘啦，咁跟住呢都幾肚餓，但係呢個時間比較尷尬啊，係3點零4點鐘咁樣咯。咁如果去呢啲比較人氣啲嘅鰻魚三食嘅餐廳啦，咁好多都未開鋪喎，咁我哋都冇訂位咯。咁我同阿 Vivian 都係諗啦，都唔緊要啦，都去翻一啲比較遊客區嘅地方食呢個鰻魚三食啦。咁我哋結果呢，就揀咗呢一個響名鐵百貨公司樓上嘅一間人氣比遊客居多嘅鰻魚三食嘅餐廳啦。咁而呢一間呢，因為佢冇分任何時段嘅，幾時去都有得食嘅，而且呢唔需要訂位啦，亦都排隊亦都非常之方便嘅。我哋就揀咗呢一間啦。好老實啦，其實我唔係一個鰻魚嘅愛好者嚟嘅，但係我食咗咧，我都覺得好好食喎。我曾經咧聽過一個YouTuber 啦講到呢一間啦，講到佢啲鰻魚又乾啦，啲汁又少啦，啲飯唔好食啦，但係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其實佢一樣係非常之好味噶。好啦，我哋咧就今日咧就 check out 咗我哋原本響名古屋馬拉松嗰間酒店啦，跟住咧就向呢個長島溫泉區咧進發啦。咁我哋一早咧就去到名古屋站裏邊啦，個名鐵樓上咧就有架巴士嘅，呢個巴士咧就直去呢長島溫泉區噶，咁全車程大概50分鐘啦就到啦，非常之便利啊！一落到車咧，咁就我哋搭咗我哋嘅酒店巴士啦，嗰架巴士咧其實大概3分鐘到咧就到我哋間酒店啦。我哋咧就今次咧就 book 咗呢一個 Garden Hotel Olive 嘅，咁咧其實長島溫泉區呢一個地方咧，咁佢有3間酒店嘅，咁我哋 book 咗其中一間嘅。
我想分享呢一間酒店 Hotel Olive。咁呢，我哋首先呢就揾咗我哋個日本朋友啦，打電話去幫我哋 book 呢一間酒店㗎。咁而呢間酒店係包咗啲乜嘢呢？就係一泊兩食啦，即係包一個晚餐同埋早餐啦，仲有門券喎。溫泉區嗰個地方之外啦，仲有呢一個遊樂場啦，同埋呢個名花之里嘅。咁而名花之里呢，佢包咗2日嘅場券咁樣㗎。點解我哋咁推介呢一間 Hotel Olive 咧，同其他2間嚟比？原來咧呢一間Hotel Olive 咧，佢本身自己再有 onsen 嘅，即係自己一個俾住客嘅溫泉嘅地方。咁所以Magusan咧，佢本身咧日本人啦就好中意浸溫泉嘅，所以咧佢就極力咧即係推介咧呢一間嘅酒店嘅。咁所以咧，如果中意浸溫泉嘅朋友咧，除咗可以去 Sparland 嗰個溫泉區之外咧，仲可以去翻 Hotel Olive 咧，我哋自己呢一間酒店咧再浸溫泉嘅。好啦，而家我哋上去攞房啦，幾靚，係一個 Olive 型嘅鎖匙。但係呢一度咧開門，我哋有啲搞笑嘅，因為咧我哋 Magusan 咧就諗住開門俾我哋啦，點不知開極都開唔到喎。佢咧猛咁推到門喎，原來呢度門咧係 slide door 嚟嘅。好啦，帶大家睇下間房先。咁我哋揀咗和室嘅，咁但係呢一間房特別之處咧，佢只係得 toilet 嘅啫，係冇沖涼嘅地方噶。咁價錢咧就偏平噶，咁所以咧我哋沖涼咧就去onsen嗰度沖涼啦。咁啊非常之簡單啦。咁好啦，我哋打開個窗俾大家睇先，就係呢個遊樂場啦。如果中意玩呢個刺激嘅機動遊戲嘅朋友咧，呢一度咧真係非常之適合啊。Magusan咧話夏天嘅時候咧，真係特別多好多後生仔啊，好多小朋友咧嚟呢度玩呢個機動遊戲噶。咁咧如果你喺度租呢間酒店嘅話咧，係包咗呢個門票噶。順帶一提咧，呢個機動遊戲嘅地方咧，到夏天嘅時候咧就有水上樂園嘅部分㗎，咁所以咧其實係非常之抵嘅。如果我哋 book 呢一間酒店嘅話，我哋喺呢度會住1晚啦，咁人均咧就大概2萬 yen 嘅，咁就包晒所有門票同埋一泊兩食，咁我覺得咧就非常之抵喎。好啦，我哋咧睇完間房之後咧，一齊咧行過去呢一個 Nagashima Sparland， 就係呢個長島嘅溫泉區。咁我哋攞咗呢個和式嘅浴袍啦，咁跟住咧就 check in 啊，睇下裏面係點樣啦。咁裏邊咧都有好多和式嘅小食啊，同埋一啲溫泉區裏邊嘅餐廳。但係入到去咧，其實咧個感覺咧非常之80年代啊。咁唔好理啦，我哋醫一醫肚先。咁我哋咧都係食得簡單啲啦，因為跟住我哋就去浸溫泉啊嘛。咁嗰度呢啲嘢食呢都好平㗎噃。好啦，食完嘢之後呢，我哋就去浸溫泉啦。咁由於呢浸溫泉呢，其實都唔方便帶電話或者去拍片㗎，咁所以呢，我都係攞咗官方網嘅相俾你哋睇啦。咁而呢一個長島溫泉呢個特色呢，就係一個 open air， 即係一個室外嘅。咁而佢嘅水呢，全部都溫泉水嚟㗎。仲有一個好大嘅特色，佢層呢就係叫做岩浴。係 rock bath， 其實咧係類似一啲桑拿咁樣嘅。咁佢成層咧有幾間房㗎，咁而每一間咧都有唔同溫度啦，亦都有唔同嘅特色同埋一啲香味咁樣嘅。咁樣咧我哋大家都試過咗2-3個咁樣啦。裏邊咧其實係非常非常之熱㗎。最正嘅咧就係咧我哋浸完呢個溫泉之後咧，就過嚟咧係焗到一身汗啦，跟住再沖涼咧，哇！真係成個人咧好似煥然一新、容光煥發咁啊！特別係咧，我哋啱啱跑完呢個馬拉松咧，真係覺得非常之一流啊！好啦，浸完溫泉啦，時間啱啱好就係我哋嘅晚餐啦，就係嚟到呢一個 dinner buffet 啦，非常之好食。我嘅朋友 Vivian 同埋我嘅日本朋友 Magusan， 我哋都係讚不絕口。佢啲嘢食個種類唔單止多，佢嘅食材好靚，而且咧做咧一啲都唔馬虎啊！真係讚啊！佢呢個 buffet 咧，除咗有呢一個和式啦，亦都有西式嘅。咁我想講啦，佢煎嘅牛扒啦，非常非常之好食啊！差唔多個廚師咧一煮出嚟咧，就全部俾人掃晒啦。仲有即炸嘅天婦羅啦，同埋有各種唔同嘅壽司啦。哇！仲有長腳蟹啦，仲有一個好正嘅鹽燒嘅大蜆，我估係花甲啦，仲有呢一個煮嘅海螺，哇，真係正到痹啊！我估呢個鹽燒蜆呢，我估我食咗呢，可能都有成10隻啊！好啦，到甜品啊，哇，我都唔識得講啊，因為呢，佢個種類亦都好多。
又整得好靚啦，而且呢，佢最特別細心一樣嘢呢，就係每一個甜品呢，佢做得呢細細粒咁樣㗎。咁變咗呢，我哋做食客嘅嚟講呢，就可以試到唔同類型嘅甜品喎。咁啊，真係非常之細心啊！好，等我朋友 Vivian 講下佢嘅食評啦。7粒龍珠，你睇下 V， 我都幾開心，我真係好開心。我未見過佢食咁多嘢，係啊，佢講咗 amazing 呢個字咧，我估喺短呢個鐘頭咧，佢講咗50次，係50次。首先你要知道日本嘢本身啲嘢就係好靚，係咪先？即係同埋咁好食嘅嘢咧，你係好難可以容易食到咯。所以真係食得好開心，冇錯。我真係實在太開心，我已經唔識用英文。仲要話俾大家知啊，好恐怖！第5盤嘢啦，佢第5盤啊，唔係一般嘅 Vivian 嚟㗎，真係真係厲害啊！我真係唔得，太好味。我睇下佢有冇即係第6盤咧。如果第6盤嘅話咧，我會再影嘅。拜拜。Love the sakura mochi. Cherry blossom. Yes, a leaf. And the dango. They're very small. Oh, that's so cute. Standard is true. Yes. Very small. And maybe baked cheesecake. I think just baked cheesecake. Yeah. And macaron. Panna cotta. And then ichigo daifuku. And the cappuccino. 你哋見到我哋食得咁開心，就可想而知咧，呢一餐嘅酒店晚餐自助 buffet 咧，真係超好食啊！咁所以咧，我個人咧都幾推介咧，如果你哋下次有機會嚟到呢一個長島溫泉嘅酒店啦，係住一晚嘅話咧，呢一餐自助晚餐 buffet 咧，真係超值啊！好啦，我哋食完咗呢個自助晚餐之後啦，我哋就準備咧就搭車咧過去呢個名花之里啦。咁咧之前咧我有個朋友 Christine 啦，佢就極力推介啦，我哋要過去睇一睇噶。咁 Magusan 呢一早已經喺 check in 嘅時候咧就幫我哋 book 咗呢一個巴士啦，咁就由酒店咧就搭車過去名花之里嘅。咁入到去名花之里啦，裏邊咧就有好多好靚嘅，譬如桃花啦，或者梅花啦等等。咁我哋亦都睇到啦，佢哋已經佈置到咧夜晚好多燈飾喺裏面噶。咁我哋一行咧就覺得哇哇聲啦，因為實在咧太靚啦，而且咧啲花咧開得非常之燦爛啊！我哋覺得好似望落去好似好假咁，但係其實係真嘅，所有花都。咁我而家快脆帶大家睇下嘅周遭嘅環境啦，咁裏面呢，其實呢都幾大㗎，而且呢，佢將啲花嘅展覽啦，佢都係種咗向一啲唔同嘅區域嘅，例如有梅花、桃花同水仙等等，超靚呢度。阿 V 喺我後邊，唔該你。哇，好靚啊！點搞啊？真係。surprise 一個接一個，係喎，點搞呢？阿 Magusan 真係我哋嘅 lucky star。好啦，行完呢個花卉嘅展覽之後啦，我哋就去到另一個部分啦，就係呢一個幻彩燈光嘅部分啦。呢一度哇，另一個大驚喜啊！就去到呢個名花之里呢，最多人打卡嘅地方啦，就係呢一個燈光隧道啦。順帶提一提咧，呢一個燈飾嘅展覽咧，其實咧都有時間限制嘅噃。佢應該大概咧每逢咧10月至到5月份咧，就會有得呢一個睇到呢個燈飾嘅展覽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過去睇咧，就真係要留意翻個時段啦。好啦，我哋行完呢個隧道之後咧，就見到哇另一個精彩嘅表演啊！好啦，咁我又帶大家睇少少呢一個精彩片段啦。好啦，睇完呢大概10至15分鐘嘅燈光表演之後呢，我哋又去到另一條好夢幻嘅隧道啦。
其實行到呢個部分呢，都已經係呢個展覽館呢最後一個部分嚟噶啦。其實我哋都行咗大概1個鐘頭有多噶啦，咁都係時候要搭翻車呢就去酒店啦。而且呢一個展館呢都要閂啊，我哋要坐最後一班巴士翻去啦。好啦，我哋瞓醒咗之後呢，我哋竟然呢6點鐘就醒咗啦。我哋呢就去翻自己嘅酒店啦 Hotel Olive 咧嘅 Onsen 溫泉嗰度呢浸一浸先。浸完之後呢，就去食我哋嘅豐富自助早餐，一樣勁多嘢食啊！我仲食咗好多蛋添。咁我哋食完早餐之後呢 Magusa 呢都建議呢，不如我哋呢又再去多一次名花之里啦，睇下啲花咁樣喎。咁我哋兩個呢都覺得都好值得再去多一次嘅。咁我哋就搭翻酒店嘅巴士啦，就過去啦。咁呢見到哇，原來真係好靚好靚㗎。特別在於咧，因為日頭睇嘅花嗰個感覺完全係唔一樣㗎，而且咧原來咧裏邊仲有其他花嘅展館㗎，咁樣咧真係值得去多一次，再細心咧再行多一啲唔同嘅地方。咁我哋發覺咧，原來佢個場咧真係超大啊，仲有好多唔同嘅花俾我哋睇到添。睇完花之後呢，我哋就出翻去呢一個長島Outlet行咗一陣，咁跟住呢，又快脆去嗰個 food court 裏邊醫肚啦。一見到就係名古屋名物，就係呢個日長豬扒。咁我哋快脆又試咗2樣唔同嘅豬扒飯試下啦，都幾好食嘅，叫做呢嚟到名古屋冇理由唔食佢嘅出名嘅豬扒㗎。好啦，我哋住完咗長島溫泉酒店之後呢，就出翻去 Nagoya， 我哋就住咗呢一間叫做 Dotatsu Visa Inn， 咁呢就距離呢個名古屋站呢，就大概步行5分鐘到就到噶啦。呢間酒店呢都算係幾便利嘅，咁我哋3個呢喺呢度住2晚嘅。好啦，我哋 check in 咗 hotel 之後啦 Magusa 呢又帶我哋食好嘢喎，就係去呢一間呢，就係專係食青魚嘅居酒屋，而呢一間餐廳最特別嘅呢，裏邊呢我發覺淨係得我同阿 Vivian 係外國人嚟嘅啫，其餘呢全部都係 local 人嚟嘅。咁我首先就介紹第一樣嘅餸俾大家睇下先。咁第一碟餸呢 Magusa 呢就幫我哋一人嗌咗1份嘅，咁係有一塊好似荷葉啦，跟住上面有個青魚，同埋呢名古屋最出名嘅麵豉醬，咁呢就係一路煮住一路食嘅。咁好啦，接住落嚟呢，你見到有個杯墊嘅物體喎，咁樣呢有個圖㗎，我哋都不以為意嘅喎，原來呢係嚟緊第2道菜。咁樣呢係一個前菜嚟嘅，咁主要呢就係一啲涼盤啦，就我哋一齊去送嗰個青魚咁樣一路食一路飲sake咁樣嘅。最 Q 嘅一樣嘢呢，就係呢佢個擺設呢係同嗰個杯墊嘅圖呢係一模一樣噶，咁而解釋咗啦每一個前菜呢佢係用咗乜嘢嘅食材嘅。哇，咁快就係主菜嚟啦！咁你會見到呢，就係一個青魚嘅4食噶。咁我哋聽下一個員工呢，佢點樣介紹由邊一度開始食先呢？召し上がりください。Okay. Yeah. サバ本来の旨味が感じられます。そしてこちら自家製酢味噌がかかっております。ニンニクの茎をすりおろして使用しておりますので香りが強くなっております。一番最後にお召し上がりください。That's the last one. こちらごまそばが自家製ダレと薬味をたっぷり絡めてお召し上がりください。大致上呢，第一樣呢就最好食咗 sashimi 先啦，而最後尾呢就食嗰個用麵豉點青魚嗰一碟，咁就為之 OK 啦。當我哋飲完第2隻 sake 之後呢，咁阿 Magusa 呢就話想試啲新嘢喎，咁幫我哋 order 咗1人1份呢手卷，咁裡面有啲乜嘢呢？ mochi 有芝士、豆腐同埋一個好鹹嘅青魚包埋一齊食嘅。Peshiko and mochi. I don't know this. It looks like a tofu. Oh, Maybe not. I don't know. Wipe it and eat it. yes. Very interesting. That looks interesting. 食完咗呢個比較有趣嘅手卷之後呢 Magusa 呢唔夠喉啊，再嗌第3支 sake， 再整多2個小點，一個呢就係天婦羅嘅青魚啦，咁同埋另一個呢就係雞蛋 bacon 咁樣嘅。
好啦，我哋食嘢都尾聲啦，但係咩顧散咧唔夠喉喎，佢話要再嗌一個咧第4支嘅 sake， 咁咧就叫咗個 staff 啦過嚟介紹啦。呢一個咧真係好好飲嘅，就係叫做田中65。咁咧佢倒出嚟嘅酒咧有少少咧好 cloudy 咁樣嘅，即係唔係咁清晰嘅，比較混濁一啲嘅。咁呢個 staff 咧就解釋咗點解呢一支酒係會有咁嘅顏色咧，就因為咧係冬天整嘅，咁而嗰段時候啲米咧就有啲唔同，所以令到支酒咧係有啲 cloudy 嘅顏色嘅。Oh, I see. You mean it's not very clear. Yes. Because in the winter. It's a winter time, so it's not clear. 花からぶち英語でございます。好啦，我再想分享多少少關於呢間餐廳嘅資料啦。咁首先呢，佢哋啲 menu 呢全部都係日文嘅啫，咁所以呢，我都好依靠啦阿 Magu-san 去解釋同埋幫我哋點菜㗎。咁另一方面呢，值得一推嘅呢，就係呢間餐廳裏邊嘅清酒嘅選擇呢係非常非常之多嘅。如果大家呢，即係想飲下唔同類型嘅清酒嘅話呢，其實都可以呢問啲 staff 啦，睇佢哋推介啲乜嘢㗎。呢間食青魚嘅居酒屋呢，真係非常之正，勁好體驗啊！Magu-san 又帶我哋一朝早去到一個好出名嘅名古屋名物，就係食呢個人氣嘅雞仔布甸蛋糕。咁叫個名呢，叫做 Peyote。點解佢咁出名呢？因為佢唔單止造型可愛，仲有一樣嘢喎，只係得名古屋車站裡面先有得賣嘅啫，淨係得2間鋪頭嘅咋。咁所以呢，未開鋪之前呢，已經排晒長龍啦。咁我哋急不及待啦，排咗隊就買咗幾個嚟試下嘅。咁裏邊呢，就軟綿綿嘅，係蛋糕，唔係好甜，好 light 嘅，都幾好食噶。個樣真係好 Q 啊！如果大家有興趣食嘅，就一定要早啲去名古屋車站排隊買啦。如果唔係，就好快賣晒噶啦。好啦，嚟到最後一個餐廳介紹啦，就係呢個叫做馬食一代，係專係食呢個飛驒牛嘅，係由阿 Vivian 咧上網睇到嘅。咁我哋今次咧就調翻轉帶入 Magu-san去啦。咁呢一間人氣嘅飛驒牛咧，其實咧都好多 YouTuber 或者香港人都嚟過噶啦，都係讚咧就幾抵食噶。咁而咧佢係位於咧榮呢一區嘅，就唔係呢一個名古屋站嗰度附近噶。咁我哋去到咧，其實環境都非常之唔錯噶。咁跟住我哋就去睇 menu 啦。但係 Magu-san 發現一樣嘢，我哋睇嗰個咧係俾外國人睇嘅 menu 係英文版，同佢哋日本人嘅 menu 有啲唔同噶噃。咁啊 Magu-san 講笑就話我哋睇緊呢個 rich people menu。好啦，咁又係要交俾 Magu-san 幫我哋嗌嘢啦。順帶一提啊，其實晏晝食咧係真係非常之抵噶。咁而且咧，我哋係1個鐘頭之前咧先至台嘅啫，咁所以咧好快咧嚟到咧已經有位坐啦。咁因為其實晏晝咧一啲都唔 busy 嘅，咁所以咧我都係建議大家咧食 lunch 咧就最好啦。Magu-san 咧就建議我哋去嗌嗰個人氣 set， 每個人係3600 yen 嘅，咁都可以食到咧4至5款嘅唔同部位嘅飛驒牛噶。話咁快咧就可以起爐啦，啲嘢咧就好快咁樣一齊上晒啦。咁啊俾晒啲醬油我哋啦，咁啊跟住有個前菜嘅，我哋每人都有一個咧係用飛驒牛啦，下邊就有芝士同埋一個多士嘅，都幾好食噶。咁接住咧就係上咗一碗蔬菜啦，嗰碗蔬菜咧非常之漂亮噶，同埋非常之新鮮添。咁咧佢都有成6-7款咁樣噶，就俾我哋點咧名古屋最出名嘅麵豉醬嚟食嘅。咁另外咧，每人咧就有2嚿飛驒牛壽司，同埋有2片咧就係飛驒牛嘅shoulder 嘅肉，係準備等陣間開始燒嚟食嘅。咁而家咧 Magu-san 咧就將嗰啲豆腐啦就分咗俾我哋一齊食咁啦。你冇發覺咧嚟到呢一度已經其實都幾多嘢食噶啦。我想講咧，其實呢個餐都幾體貼嘅，因為知道我哋食好多肉啦，跟住咧又有一大碗咧素菜俾我哋食喎，咁啊真係非常之貼心啊！而且咧素菜又靚啦，嗰啲麵豉醬咧又好好食添喎。喺度就一齊食嘅。OK，好，咁我試下先。好啦，嚟到呢個餐嘅主角飛驒牛啦，咁咧總共咧就有3個部位，而每個部位咧都有2片嘅。咁我哋就準備開始燒肉啦。哇！呢個餐真係非常之豐富啊，而啲肉咧真係好靚，好
好抵食，我真係咧極力推介啊！我哋3個咧都係第一次食飛駝牛㗎，呢個體驗咧都係非常之好啊！咁我更加多謝咧 Magu-san 咧，即係幫咗我哋好多啊！因為咧有個日本人帶我哋去吃喝玩樂，真係成個體驗都唔同啲嘅。好啦，呢一集嘅 Runcation Part 2咧，我其實咧花咗好多時間去剪片㗎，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好啦，咁樣嚟緊呢，我希望個 channel 咧可以衝破1000 subscriber 嘅大關啦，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啊！唔單止要 like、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仲要記得 subscribe 啊！咁好啦，我哋快啲咧，下次再同大家見面，拜拜。